今日試咗，因為我哋已經係第3次試演啦，我哋將前2次覺得 work 嘅嘢擺埋落今次度。咁我嘅主題仍然都係關於 connection。咁因為上2次嘅試演呢，我揾到我想揾嘅 connection 係講緊嗰個 call and response，即係互相去俾一啲嘢去俾對方啦，或者共同去 sense 同一樣嘢嗰個 connection。咁我嘗試將嗰樣嘢再拉翻大，揾翻佢當中嘅 spectrum， 其實係由0去到100之間，其實可能仲有啲部分可以掹出嚟俾大家去見到嘅。咁今次又嘗試將唔同嘅部分梳理翻出嚟，然之後將佢變成一個有多啲 dynamic 嘅畫面俾大家去睇翻，究竟我去點理解 connection 呢樣嘢。我覺得 work 嘅部分係即係好幸運地 dancer 好清楚佢哋知道做咩啦，亦都好嘗試去用佢哋嘅方法去達成我本身想像嘅嗰個 connection 係點啦。亦都多謝佢哋，我慢慢去釐清翻自己究竟想揾啲 connection 係啲咩。咁呢個我覺得係慢慢 work out 緊，而都好向一個好嘅方向發展嘅。咁相反就係因為好多前2個階段 work 嘅嘢呢，好多係 base on 可能係一啲外來嘅 setting 嘅嘢，例如燈光、聲音或者係空間上嘅一啲調度，去令佢哋去 react to connection 呢個主題。咁所以呢，慢慢 develop 落嚟嘅嘢呢，只會越嚟越長。咁可能就未必係我而家呢個階段可以處理到嘅一啲部分啦。咁所以我下個階段要 work 嘅嘢可能係精簡少少，究竟諗我今次想呈現嘅 connection 係用咩方法去呈現係最合適，因為而家有少少太過分散，同埋係啦，未必令大家可以咁流暢地理解或者欣賞呢個表現。